手機每日都用啦，咁有啲乜嘢會方方面面地開始會影響緊我哋生活啦。咁所以衣食住行會一步一步咁做嘅。咁內地叫 O2O， 咁 online 叫 offline， 咁喺兩個結合嘅情況，咁出行係其中一個勢必會做，而我哋揀咗喺個大時代入邊做一個 right time right moment 嘅嘢。OK， 咁點解唔係 call van 仔啊？而家都有呢啲啦，點解係 call 的士咧？你要知道 call 睇嘅市場會點睇咧？就係而家香港運輸署統計數字，每一日 call 的士嘅訂單係100萬單嘅。而家我係揀一個需求量大，然之後我先可以做得起量。而 van 仔嘅話，我估最多可能做到幾千單，而係如果我喺的士入邊，而家我可以做到3萬單，跟住可以做到10萬單或者15萬單，咁係要睇翻喺個市場上嘅需求啊，或者市場上嘅策略，我揀的士。即係睇準個時機，因為市場上嘅需求，所以就去迎合呢個市場啦。冇錯，即係要睇翻一個有量級別啦。如果係做 van 仔嘅，其實做唔到個量級別嘅效果。做創業公司係非常有趣一件事嘅。咁有趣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就係你會做一啲以前從來冇人做過嘅嘢。咁舉例嚟講，其實第一輪嘅司機我自己去揾㗎。咁因為你識得點樣揾司機，有司機你先至乘架 call 車㗎。咁啲司機唔會無啦啦裝你個 app 㗎嘛。尤其是司機可能40-50歲嘅。咁所以我 create 咗一個新嘅工種，就係需要揾司機啦。咁咧有一啲 promoters，咁佢就會去加氣站啊、油站啊、去機場啊，就揾啲司機叫司機哥哥安裝啦。咁另外亦都我哋內地叫地推啦，嗰啲 promoters 啦，咁會喺中環啊、銅鑼灣啊一啲人流密集嘅地方，然之後去拉乘客安裝，然之後送翻啲可能充電器啊咁樣俾佢哋。啲啱啱畢業嘅時候唔知自己想要做咩。冇話夢想啊，冇話理想係咩？完全冇，就係因為你唔知道，咁你就要試，試咗你就會知道。我最容易知道係知道自己唔中意啲乜嘢，所以點解會轉工。但係亦都要知道自己想向邊個方向發展。即係要試咗先知自己中唔中意啲嘢。冇錯。即係唔好話我唔知自己做乜啊，就唔做啦，唔試啦。咁要真係去親身去試下先。人咧好得意嘅。人咧對快樂嘅感覺、對喜歡嘅感覺咧係模糊啲嘅。簡單嚟講咧，你俾人錫一啖咧，嗰種開心咧，同俾人打拳嗰種痛苦咧係唔同嘅。係唔可以成正比嘅。但係痛楚你好清楚嘅，但係嘅快樂你唔係好感覺到嘅。咁啲咩意思就係其實你試咗，你會知自己唔中意啲乜嘢。但係你透過去歸謬法，唔中意嗰樣嘢我唔做，我做第二樣，跟住直頭慢慢咁揾，不停咁揾，你最終係會揾到你想要做嘅嘢。每個人都有想做嘅嘢，我相信。咁但係要點樣咧？係需要一個尋覓嘅過程。開始做起嗰種感覺係好特別啊！係，同埋好快好短喎個時間，即係呢幾年嘅啫喎。如果嚟香港9個月啦，其實9個月。1年都唔夠，但係已經有3萬張訂單。全港第一啦！哦，咁你有冇話咩秘訣啊？你會教我哋咩 tips，或者有咩建議？即係你會已經由短時間都可以做到咁大啊個生意？如果你講喺唔同嘅環境咧，我可以分享下 startup 嘅環境係好唔同嘅一般傳統公司嘅。如果係一定有一團火啊，即係你好想做好嗰件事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哋係1個月做4個 campaign 嘅。譬如今個月我有呢一個新鴻基商場合作啦，跟住有 Asia Miles 啦，跟住同淘寶合作啦。咁然之後仲有其他 click 啦，唔同合作，1個月做4個 campaign，基本上1個禮拜我推1個 campaign。咁而講緊出邊嘅公司係3個月做1個 campaign 嘅，所以我係做 startup 做創業嘅時候就跑馬拉松咁樣跑，但係你係用100米嘅速度去跑馬拉松，而中間你會不停咁試。就我之前講緊，我揀工我試，其實我嘅工作都喺度試咗有啲咩吸收，我每個 campaign 我會做 review 嘅，到底佢嗰個成效如何啦，點樣優化佢啦，邊一個 categories 係可以再做多啲啦，點樣去做啦，咁就不停咁做分析，咁然之後不停咁做，然之後不停咁優化，咁然之後將簡單嘅嘢不停咁磨到把刀磨到最利，咁你就會去到做到極致，咁就可以做得到。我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今日想會死嘅，你想死喺邊一度？同埋如果你係咪想就咁過一世啦？咁我唔係想就咁過一世，咁但係你會唔會係想咁樣樣咧？我覺得每人心底都有個不甘啦，即係如果每個人都心底有個夢想啦。如果係想嘅話就做啦，就即係要實行啦，唔好等機會啦，機會唔會揾你啦咁樣。冇錯。